香港最安全嘅城市冇咗啦，最有經驗嘅警隊已經冇咗啊！香港法治已死咧，其實就係源自就係對於警隊嘅權力嘅不受制約而引發嘅。根本係成個政府刻意㗎嘛，佢刻意放任緊警察同市民對峙㗎嘛。其實我曾經考過警察嘅，由細到大自己嘅憧憬做一個警察。我覺得如果我入咗呢一個警隊嘅話，我會俾佢哋荼毒。我一直以嚟都有氣管敏感呢個問題嘅，咁聞到二手煙啊，我自己都會咳到甩肺咯。612嗰陣我都唔諗住行太前線嘅，但係喺前面識急救嘅人實在太少，所以就越行越前，就直至今日都係。831個手機收到 message， 油麻地站列車入面有4個流血不止嘅傷者。油麻地地鐵站嗰度，嗰陣我仲係一個 FA 嘅旗手啦，身上有支旗啦，阻礙嗰個救援係犯法嘅，唔啱嘅，希望佢唔好咁做咯。我代落去一隊下面個傷者。隊長，有救啊！有啊！中國內戰嘅嗰陣出世，佢知道共產黨係一個恐怖嘅嘢咁啦，就叫唔好參加呢啲咁嘅嘢啦。我哋知道習近平同其他嘅皇帝嘅心思係冇分別。你發現佢而家唔理香港嘅經濟，佢而家係做緊呢一個統一嘅大，即係話佢先收翻香港，下一步到台灣。佢又能夠完成呢一個使命嘅話，佢係一個中國近代史上最偉大嘅一個皇帝。掌握絕對權力嘅人咧，佢唔會將自己手裏嘅權力分俾你，讓你有政治權利嘅，佢唔會嘅。相對佢嗰個夢想咧，香港係唔重要。
國大陸資金嘅商鋪啊，同埋話所謂嘅藍絲商鋪就係對政治立場係差政府嘅，呢啲商鋪就係令到成個香港獨立嘅一部分。變成一個專制社會嘅時候，個警察嘅行為本身係uncivil嘅時候，你形成一個 civil disobedience 嘅時候，你係對應。咁所以連 uncivil disobedience 都可以合理。自由係一定大過錢，因為其實錢呢啲即係揾翻嚟，就我會寧願追求更高層次嘅一個需要，一個平等嘅社會咯。咁譬如遲啲出嚟咁樣做律師。如果調翻轉我去瀑布嘅話，面對呢啲油彈，我完全唔會驚，因為講緊我成副裝備防火嘅防毒嘅。咁但係點解我哋都會照掟？就係因為我哋想同政府嚟講，既然你哋唔肯聽我哋之前講嘅嘢，咁我唯有將我哋行動升級。我寧願犧牲自己前途，我寧願咁炒成個香港經濟，我寧願全港癱瘓。你要令到國際社會採取行動啦。The pain is my pain. We belong to the same community, struggling for our right of self-determination, so we can build one greater and common future. 嗰個經濟制裁、政治制裁，先至有機會可以攬炒埋中共。我哋攬炒啦，你中共你都攬炒啦。手足印象最深刻就係手足幫我戴頭盔，因為太鬆，我唔識調教，所以佢又慢慢幫我調教啦，同我講話小心啲，你太細，唔好行人前。佢話自己揸命一條啲嘢由佢去承擔，跟住就敲咗兩下自己頭盔，跟住冇人條命係爛嘅，你一定有自己嘅作用。大家知道大家係手足嘅，咁你就對佢有份信任。而大家呢份信任就係喺危急關頭之間要信任咯。但係呢啲信任係點樣嚟嘅？我覺得係因為我哋嘅之前嘅傷痕咯。喺個場上面受住催淚彈攻擊，好多人性嘅疾病，我哋知道我哋嘅身體力。呢班人真係唔殘㗎，放幾無可嘅，甚至乎我試過喺街度撞到佢，我哋自己好似有冇似好似陌生人咁樣，我哋望都冇做，乜嘢都冇做到就查乾咗。我食咗好多催淚彈，甚至乎係吸到甩肺，真係氣管。一個話哇你個仔真係好勁，第二個就話抵死呢個女出去，唔使指望照顧佢，唔使指望幫佢。我講嘅嗰個女仔就係我老婆。本身其實喺屋企我係住得好開心，可以食住家飯，但係我已經半年冇翻過屋企，冇瞓過張床。阿樂，你咪真係覺得自己食第二餐就好嘅，準備到食第二餐啫。四位姐其實就特別咗一睇呢度西嘅位置，見到其他嘅會好佢晏晝佢不嬲係早瞓嗰個嚟㗎，佢最早晏瞓，佢12點零1點就要瞓。佢哋唔會知我嘅名嘅，佢哋知我叫阿媽㗎嘛。我哋之所以會俾人叫阿爸阿媽，係因為我哋喺前面執咗好多單拖仔，照顧到呢個單拖仔當下佢安唔安全。有啲比我咁細個嘅人喺我前邊去做保護。
其實佢哋咁細個係應該係受保護嘅一群，唔係應該去保護嘅一群。慢慢後尾就真係變咗一家人，開始有感情親密，因為嗰種默契係你經歷過出生入死，大家好重視大家。然後個18歲仔飆咗出嚟，佢同我講話：我有啲睇法，不過話你講。有時候唔係你想唔想做或者你想做咩，而係你嘅能力同責任。每一次俾防暴同埋速龍嘅追捕都好驚險。咁咁啱嗰次捉住佢隻手咯，即係捉住完成日跑啦，嗰個捉住隻手嗰下我就知道自己有中意佢，好清潔嘅啫。好似睇電視劇嗰啲跑住愛情片。生人係好應該影一張相，咁當其時阿媽就撳上我，其他小朋友都有啲意見，因為真係驚有啲咩事，大家一鑊跳起啊，可能影埋張相。我唔係唔想影，我係想影，但係唔影得。着住套 gear 影得佢哋，剝咗之後，大家未必影到大家。呢一啲關係全部都係建基於呢場抗爭。我好驚，因為場抗爭之後，我會同呢一班人斷咗關係。我喺後邊。杯老豆老啦，你翻唔翻得㗎？俾人知啊！呢一張相可能就係過咗幾年或者一段時間之後攞翻出嚟睇，原來我曾經我呢一班所謂仔女嘅自由，喺你哋身上面感受到咁多真正嘅愛咯。我哋冇血緣，但係關係好似係家人。我哋姓氏唔同，但係我哋就用心就埋一齊。去到中秋嗰日，我覺得係一個我應該團圓嘅日子，咁我就話我想上去影下相。我哋係咪要？我哋咪揾我哋假期。為咗大家安全起見，如果我哋兩個出咗咩事，你就當冇識過我哋，我哋唔係你度老豆老母。當所有荒謬嘅想法，啲人性就開始喪失。咁香港唔應該變成咁啦。啲受害者懷疑被自殺、被失蹤、被跳樓，受害者嘅家屬有冇可能係受到大陸人派落嚟上門做一個警報？你講咗呢件事出嚟，你另外一個疑慮會有問題。
又唔信咧，就要解釋點解一個遊泳健將會除晒衫去喺海自殺死啦。將證據攞出嚟，幾濟話冇可以，只會使人哋更加可以。間時都會 keep 住發呢啲關於俾人追啊、俾人斬殺啊嗰啲舉動，keep 住都係個神經都唔係特別好咯。性侵、性暴力咧係好唔想相信，但係事實上我相信係有發生過。有一位女士咧就係曾經作出咁嘅指控，我哋而家調查員咧就正循呢個係誤導警務人員或者比較嘅方向去調查。但係你知道佢平時都係冇俾過任何名佢啦，咁你就係好憤怒啦，好嬲啦。你哋三罷嘅話咧，其實係唔會產生到三罷嘅效應出嚟嘅，一定要係啲人自願參與先至可以達到到嗰個效果。即係你唔可以逼人去參與三罷。而家要等等，因為嗰邊有事。要等幾耐㗎？嚟咗先啦，而家。放佢大家！我真係搞錯！記得第一次出係黎明行動，咁當時就自己一個分子。咁8點前我會翻到學校啊，咁我唔想遲到。如果我一遲到，學校一定會打電話俾我阿媽，真係好驚。我會叫防暴羅車嗰一刻，我會驚到腳震。嗰陣時我記得我孭住嘅書包好重，喺我身邊嘅都係中4、中2，佢哋跑好快，咁我孭住袋書自然好重。記得當時有個防暴佢跑得特別快，我係差唔多都係包尾嗰一批。嗰次真係波準前去跑，我真心好驚自己，真係第一次出就已經俾人拉。呢度有警員啊！呢度呢個係交通警啊！佢掹槍啊！佢掹槍！喂！啱啱去開槍啊！咁樣即係我哋目標就係唔到路嘅，即係你對住炒王都係成隻腳，但係你對住一個手無寸鐵嘅蒙咗面嘅僆仔就死心口。The shooting of a man in the street and then the motorcycle incident. Amnesty has gone on to say that, quote, these are not policing measures, these are officers out of control with a mindset of retaliation. How concerned are you that after more than 5 months of this crisis, your police force is starting to look out of control? 如果係燒到，如果要癱瘓全港呢個 transportation 嘅話咧，其實有3條路，一係地鐵，2係吐露港，3係大埔九路。只要我哋 block 咗呢3條路嘅話咧，喺新界上出九龍或者九龍進入新界咧，冇有任何地方可以進出到。我哋小隊有好多中產啲人啦。其實我就已經當我小隊係 OK，個區7條車之後咧，就
見到中大嗰時咧，我哋係即刻衝入去。我樓下其實係見到啲狗佢哋係攻入去最高學府入邊，對於一個文明社會摧殘嗰下嘅憤怒。我哋本身係嚟自嗰一間大學，你自然就有歸屬感啦。被捕嘅人又點樣算咧？同埋受傷嘅人又點樣算咧？好，我哋已經安排咗律師去幫佢哋處理。學生咧，而家係受緊呢個不公義嘅對待，即係佢哋俾人拉咧，本身就已經不公義㗎啦。咁喺呢個情況下咧，你去揾律師幫佢咧，已經係不公義嘅情況底下幫佢。其實學生就要嘅係公義，我覺得佢都係。我想問下，大學校長作為喺社會上有舉足輕重嘅人，你嘅身份係咁獨特。點解一個22歲嘅大學生要着住件避彈衣喺中大嘅校園同你講呢啲嘢？點解唔係琴日朝早，唔係今日朝早，而每一次喺學時候先會出現喺呢個大學校園內？點解？直到依家啦！所謂嘅保護係點樣啊？你嘅保護安大啊！再俾記者，睇圍觀者，馬上離開！你後邊嘅人跟住你過嚟啊！全部有冇啊？校長盡快離開！見校長，請你立即離開！呢個唔係談判嘅時候，呢個唔係談判同對話嘅時候，請你立即離開！之間本身係已經有一個停火協議㗎啦，但係喺段巡視接近警察防線嘅時候，即係我哋係有落去最前面嗰個位去擋住啦，去掟汽油彈啦，但係就係盡量去拖延佢咯，等佢唔好入嚟。因為我哋有個天嚟，佢帶一叫做信號彈嘅武器入嚟，咁然之後我哋需要一個比較安全同埋比較睇得清楚嘅位置去射去啲警察度，咁所以我哋決定喺耀路橋上邊個斜坡度，所以留喺嗰度等機會，等啲 Popo 彈去我哋嘅射程範圍入邊。下面好多記者，等佢追過嚟，我先掟好波。下面有自己有啊，上面自己有睇住啊，下面自己有，上面走嚟啊，下面係自己而啲警察咧係見到係有信號彈呢啲武器嘅情況之下咧，佢嗰一下咧係嗰5分鐘入邊咧係真係 passive 咗 defensive 咗好多。手都過咗嘅，而係冇俾人驅散到，嗰下都對我哋嘅人都幾大鼓舞。唔該，你哋聽日罷工啦，我哋等唔到啦，我哋唔知有冇聽日添啊！你明唔明我哋啊？唔好叫我哋撤啦，去保護呢個地方啦，唔係唔好鬆頭啊！你要頂得順佢哋攻勢先至可以停止佢哋攻擊㗎。我哋都想和平啊！而家唯一一樣可以做到嘅嘢就係罷工啊！你哋唔想我哋鬆頭，你哋就罷工啦！二橋位置同埋喺二橋附近位置，聽到係埋伏都有炸彈啦！哇，玩到咁大，首爾潮班人咧，而家係黐線到佢打電話去俾報告叫報告入去打鳩佢哋，佢知道一個點係真係黐人咗先去完全咁。到底我哋首爾橋係想點？佢哋真係嗰陣時打贏咗就嗰陣時冇人跳啦，喂！但我想講，其實如果人哋真係想打入嚟，係冇可能打入嚟。人哋有水炮車，人哋有真槍，人哋有好多好多武器。
俾人哋真係隨便撤退，其實係真係因為段崇智同你傾完之後，佢哋先會走咯。咁真係驚你個幾千粒皮有彈你真心，即係前日大家都辛苦，即係打贏咗一場和平仗，但係冇迷戀喺呢個成長嘅感覺上面而衝昏咗自己頭腦。如果我書包其實都聽到我炸嘅，因為佢哋諗住尋日好好入嚟，跟住佢哋就 set 咗炸彈，就諗住炸人哋嗰個黐線。我哋小嘅同學就說服咗大部分嘅人就離開，就等我哋小人自己手翻。喺最尾佢哋臨走之前都拆走咗個炸彈嘅話，咁成件事就疏咗。喺度守一條橋成晚嘅手租，咁而家中大會跟住再派人落嚟㗎啦。要玻璃輸錢，俾人圍得仲慘啊！所以我希望大家盡量邊個信息出去，幫手去各間院校嘅生活。目標咧都有可能係紅隧啦，因為即係理工大學下邊就係紅隧啊嘛。咁即係最後都選擇去咗 Poly 嘅我就。當晚一入到去，其實係喺 Setcore 做緊海關，有新嘅人入嚟嘅時候，問下你邊度嚟㗎 ，check 下袋循例，搜下身。因為嗰陣時入去咧就係即係理工比較多人嘅時候。 오늘은 여기까지 보내드리겠습니다. 다음에 또 한다면 후편을 알려드리겠습니다. 많은 분들이 시청하고 있습니다. 자유가 없다면은 민주주의가 아니죠. 자유민주주의를 지키는 게 정말 소중합니다. 감사합니다.